尋日發咗我哋公司俾火災牽連嘅視頻，本意就係想記錄呢場意外，等大家時刻提高防範，注意防火。咁啊，好多粉絲朋友發嚟咗私信問候同埋關心，喺呢度呢，多謝大家，問題不大嚇。咁估唔到呢，評論區就有好多啲鋼精呢喺度落井下石，幸災樂禍，無中生有。今日呢，我就將呢件事情講清楚。起火原因呢，係因為隔離公司嗰度管理不當呢，導致呢引起咗火災。我哋只係無辜受牽連，睇住呢啲牆壁被瞓到黑掹掹嘅，仲有嗰啲機器啊，我哋嘅貨品被浸泡咗，我哋嘅心比邊個都要難受。創業咁多年，我同我團隊每日起早貪黑，捱過咗無數個通宵，好不容易先將公司做起身。邊個都唔諗到會遇到呢啲咁樣嘅事。意外發生嘅時候，我哋第一時間諗到嘅係點樣降低損失，點樣保障員工嘅安全，而唔係話好似某啲評論區講嘅，個天收你啦，抵死！大家都係為咗生活努力打拼啫，點解要對你大家素不謀面嘅人抱住咁大嘅惡意呢？關於梁師傅肥佬梁，我必須鄭重咁澄清下，呢場火災呢同佢係冇任何關係嘅。呢間公司呢係我表哥嘅，唔係我個人嘅。佢亦都冇俾過任何意見我。平時我哋得閒聚一聚，最多係飲飲茶、食食宵夜，我從來冇傾過呢方面嘅事。今次嘅意外就係隔離公司嘅安全隱瞞導致嘅，同日子靚唔靚啊係冇半點關係嘅。將意外去追究於一個無辜嘅人，呢種無中生有嘅謠言真係特別傷人。最後呢，我唔想同嗰啲惡意評論嘅人去爭辯乜嘢。創業唔易，生活更加唔容易。希望大家能多一啲善意同理解。我哋會盡快收拾好心情，重新將公司打理起身。喺呢度再次提醒大家，一定要注意消防安全，唔好讓意外毀咗我哋辛苦打理嘅成果。加油！